願主與你哋同在，恭讀聖若望福音。那時候，耶穌對門徒說：誰愛我，必遵守我的話，我父也必愛他。我們要到他那裏去，並要在他那裏作我們的居所。那不愛我的，就不遵守我的話。你們所聽到的話，並不是我的，而是派遣我來的父的話。我還與你們在一起的時候，給你們講論了這些事。但那護慰者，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派遣來的聖神，他必要教訓你們一切，也要使你們想起我對你們所說過的一切。我把平安留給你們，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。我所賜給你們的，不像世界所賜的一樣。你們心裏不要煩亂，也不要膽怯。你們聽見我給你們說過，我去，但我還要回到你們這裏來。如果你們愛我，就該喜歡我往父那裏去，因為父比我大。現在事發生前，我就告訴了你們，為使你們在事發生時能夠相信。上主的話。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剛才我哋聽到嘅嗰段福音，耶穌呢一段說話，就係喺耶穌最後晚餐嘅時候，一個人知道自己嘅要面對嘅最後嘅時刻嘅時候啦，佢講佢最心底嘅說話。中國人所講嘅人之將死，其言也善。當然耶穌所講過嘅所有嘅話都係善，不過喺度耶穌喺最後晚餐嘅時候，佢披露咗佢自己心底裏邊最深層、最心腹、最想講俾門徒聽嘅嗰幾番說話，就係今日我哋所聽到嘅。首先第一個，佢話愛我嘅人必遵守我嘅話，我父亦都愛佢。我哋要到佢嗰度，並要喺佢嗰度安置我哋嘅住所。然後佢又話唔愛我嗰啲人呢，就唔遵守我嘅話。耶穌喺度好強調就係佢嘅說話。佢話如果你哋愛我，你要聽我講嘅嘢。耶穌講嘅嘢係咩？就係福音上邊被記載住嘅嗰啲說話咯。其實佢福音上面記載住耶穌嘅說話唔係好多，唔係好多嘅啫。如果大家有習慣或者願意有咁嘅習慣去讀福音呢，你睇睇下你就知道耶穌講嘅說話唔係好多，而嗰啲說話呢，句句都係佢心底嘅說話。耶穌嘅說話裏邊，佢最深處所講嘅係乜呢？就係佢喺晚餐廳嘅時候，好清楚話俾佢哋聽：我唔將你哋當做我嘅僕人，我嘅隨從，我視你哋為我嘅朋友。然後佢又話俾我哋聽：
你哋要彼此相愛。我留低呢個誡命，你哋要彼此相愛。如果你哋彼此相愛，人哋就會睇得出你哋係我嘅門徒。然後耶穌喺祈禱嘅時候又話：父啊，你喺我內，你係一直都喺我裏邊，我又一直喺你裏邊，而我亦都一直喺佢哋裏邊，即係佢啲門徒，即係我哋在座。所以耶穌想話俾我哋聽嘅説話係乜嘢呢？就係第一，天主時時都喺我裏邊，我覺察到或者唔覺察到，我相信或者唔相信，其實天主都係活喺我哋裏邊。而我哋係咪時時都有咁嘅醒覺，去知道天主活喺我裏邊，同我一齊呢？呢個就係我哋自己嘅責任，或者唔好講責任，就係我哋醒唔醒覺。然後耶穌話：你哋要彼此相愛，能夠彼此相愛，呢個就係我哋能夠創造個空間，俾天主能夠進入我哋嘅心裏邊。你愛人有幾多？包括或者你唔係咁中意嘅人，你就係愛天主有幾多？當我哋肯咁樣做嘅時候，我哋嘅心就會成為主嘅居所。而呢個居所包括喺我嘅心裏邊啦，我個家啦，我嘅教會啦，呢個社會啦，呢個世界。其實好多時天主係好願意進入我哋嘅心中，佢亦都喺我哋心裏邊，但係我哋道門成日都閂咗，佢喺裏邊，我哋唔知。而耶穌成日都喺出邊敲門，我哋又聽唔到。所以其實呢個世界上呢，耶穌都好淒涼，好多時佢都係一個咩啊？無家可歸嘅耶穌，佢都係個流浪漢。佢好想入我哋裏邊，好想我哋聽到佢所講嘅嘢，不過我哋唔想聽，唔敢聽，或者唔願意聽，因為聽咗佢嘅説話，可能我哋要有啲改變，而我哋可能唔想改變。我哋習慣咗係咁，我哋睇嘢、諗嘢、睇人、睇事係咁噶啦，我哋好覺得咁就 OK 噶啦。如果再聽多啲耶穌嘅説話呢，其實又要做多啲嘢，或者有時要改變自己好多嘢。所以我哋有時係不知不覺地唔係好想聽耶穌嘅話。所以其實佢成日都喺門口出邊，做咗個流浪漢返唔到屋企，因為我哋嘅心就係佢嘅屋企嚟。跟住耶穌又講第二番説話啦，佢話：我仲同你哋一齊嘅時候，對你哋講咗呢番説話，但係嗰位護慰者就係父因我嘅名派遣嚟嘅聖神，佢要教誨我哋一切，亦都要使我哋想起耶穌曾經對我哋所講過嘅一切。耶穌講過嘅説話，我哋有時會聽咗，不過唔係好明，會聽咗，不過唔入耳，左耳入右耳出。大家諗諗，如果在座你哋，我哋都領咗洗有10年啦，10年啦。我哋聽過幾多次道理，幾多次耶穌嘅話？唔好計平日啦，計主日已經有排計。但係有幾多句耶穌嘅話係入到心、入到肺，能夠成為我生命嘅一個好大嘅一個突破、一個衝擊，或者聽完耶穌嗰番説話，我成個人都改咗過嚟。其實有幾多句真係咁？咁點解？因為我哋嘅心仲係愚鈍，
我哋嘅心裏邊仲有好多噪音，我哋仲有好多牽掛，有好多嘢，我哋又要牽掛呢樣，又要牽掛嗰樣，我哋冇機會讓主耶穌嘅話留喺我嘅心裏邊。睇福音啊，更加冇時間啦，邊度有時間咁好睇福音得㗎？我太多嘢做，太多嘢要處理啦。所以於是乎，耶穌嘅話，就算我哋聽過好多次，其實留唔住，其實左耳入右耳出，甚至有時我哋解錯咗話都唔定。所以耶穌跟住咧就話：好啦，我同你哋一齊嘅時候，對你哋講嘅呢啲說話咧，你哋可能聽唔明，你哋或者唔記得。不過我返咗父嗰度嘅時候，佢會派一位護衛者，就係聖神嚟同我哋乜嘢啊？開啟我哋，開啟我哋咩啊？開啟我哋嘅眼，讓我哋睇到生命嘅神聖。其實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邊，表面上睇到好多嘢都唔係咁理想。就算所謂美麗，可能都係只不過外在嘅美麗。譬如一個都市嘅繁榮啦，大自然都有佢美麗嘅地方嘅。有啲好人，有啲好靚嘅建築物，或者有啲好令你悅目嘅東西，好吸引你，嗰啲都係。但係除咗呢啲表面上嘅靚，其實生命裏入邊好多好神聖嘅嘢。呢啲包括人啦、地方、大自然，但係我哋睇唔到。就算我哋每一日勞勞碌碌喺公司也好，喺工作環境也好，屋企也好，做好多嘢嘅時候，其實可能身邊出現好多好好嘅人，我哋唔察覺。好好嘅事，我哋睇唔到。咁呢個呢，聖神嚟到做乜嘢呢？就係開我哋嘅眼，去睇我身邊，我睇到嘅人，睇到嘅事，睇到發生嘅嘢，原來裏邊都有好多天主嘅元素喺度。天主隱藏咗喺嗰啲人嗰啲事上邊。咁聖神要開我哋嘅眼。仲要開我哋嘅耳朵，做乜嘢？聆聽天主啦，聽到天主敲門啦，耶穌敲門啦。喺萬物裏邊睇到天主嘅存在啦。好多時我哋有一樣嘢好奇怪，我想問大家，我哋有陣時我哋日日都行出行入啊，有時都專登睇下個天嘅，有冇㗎？睇下個天。其實當你慢慢睇下個天嘅時候咧，原來個天都有好多嘢講緊俾我哋聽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學喺萬物嗰度咧，去睇到天主嘅臨在，同埋仲有開我哋嘅耳朵去聽受苦者嘅聲音。呢啲受苦者可能喺遠方嘅，譬如喺烏克蘭，可能喺加沙，嗰啲係遠方嘅受苦者。我哋有冇聽到？我哋係咪只係靠新聞嗰度播一播，然後即時就好似忘記咗咁？但係呢啲受苦者可能都係我身邊隔離嗰個，可能係我屋企人，可能係我同一齊做事嘅同事。佢哋都係受緊苦，不過我哋聽唔到佢苦難嘅聲音。然後聖神開我哋嘅心，讓我哋能夠有個廣闊啲嘅胸襟，能夠容納異己，能夠慈悲咁善待眾生。人與人之間梗係有唔同嘅睇法、唔同嘅做法、觀點角度都唔一樣，但係我哋有冇呢個心，能夠容納異己，求同存異？唔同我一致嘅人，唔等於就係唔同意我嘅人，佢只不過係大家唔相同啫，佢唔一定係否定我嘅人。同
樣道理調翻轉都係一樣。咁我哋有冇呢個咁嘅胸襟個心？呢個要俾聖神打開嘅。我哋有冇一種用一個慈悲嘅眼去凝視眾生，睇眾生都係我哋嘅兄弟姊妹，都係我哋嘅爹哋媽咪，都係我哋嘅仔仔女女。呢個就係要靠聖神。好啦，所以我哋需要耶穌，肯定係啦。我哋都需要聖神開啟我哋嘅心智，明白了解耶穌嘅教導同埋天主嘅心意。所以從呢個角度嚟講呢，天主聖神係邊一個？其實就係我哋靈魂嘅補習老師。耶穌教咗我哋好多嘢，我哋有啲明，有啲唔明。我哋讀福音，有時睇得明，有時睇唔明。咁邊個幫我哋？補習老師咯。邊個係？就係天主聖神。而天主聖神係天主叫做咩承諾咗會派嚟俾我哋。不過同樣都係，即係天主好大方，俾個補習老師俾我哋，同我哋一齊。但係我哋肯唔肯？肯唔肯去聽佢講？請佢嚟到教我哋。呢個係耶穌喺呢度第二段嘅説話。然後第三段説話呢，耶穌就係話：我將平安留俾你哋，我將我嘅平安賞賜俾你哋。我俾你哋嘅平安唔係好似世界所俾嘅一樣。你哋嘅心唔好煩亂，都唔好膽怯。世界能夠俾我哋嘅平安係乜嘢嘢？就係好多時咩啊？我哋如果要安全感啊，要平安啊，梗係要好多錢啦，要物質豐裕啦，係咪啊？呢啲金錢啦、物質啦等等作為依靠，我哋先至可以得到所謂安全感，所以我哋先至會平安。耶穌冇否定金錢啦、物質啦嗰個需要，嗰個都係有需要嘅，因為我哋都係人。但係如果我哋嘅安全感，我哋嘅平安就寄託只係喺呢一度呢，咁就難怪我哋嘅心成日都唔平安，成日都唔安穩，成日都驚青。如果我哋嘅真正嘅平安係建基係我哋可能買嘅咩嗰啲股票啊嘛，咁我哋個心就會好似啲股票咁，又上又落，又落又上。我哋成日都會記住幾時我哋就要咩啊？就要快啲出，幾時就要快啲咩啊？買翻嚟。我哋個心點會平安呢？點會安靜呢？所以耶穌話俾我哋聽，佢俾佢嘅平安俾我。呢個平安係乜嘢？耶穌嘅平安係點㗎？就係一種持久深層嘅平安，好似乜嘢呢？好似個大海個深處嗰個水流。海呢，大家都知道，成日都有浪，波濤洶湧。上邊係波濤洶湧，但你潛到去最底嘅時候，時時都係咁平靜。呢個就係耶穌式嘅平安。耶穌式嘅平安包括我哋滿有信心，就係對天主、對人、對自己，我哋肯相信，我哋敢於相信。呢個就係我哋真正心底嘅平安。同人哋相處，我哋避免唔到人嘅，真係你點樣走去邊度都避免唔到人。我哋必須要面對面同人一齊生活相處，但係同一齊相處最大嘅問題就係互相嗰個信任。當信任唔夠嘅時候，其實嗰種嘅相處係好艱難，係好辛苦，同埋好耗精神嘅。所以耶穌式嘅平安就係我哋能夠對天主、對別人、對自己
有足夠嘅信任。我喺受訓做神父嘅時候，好幾廿年前，真係幾廿年前，但係有一句説話咧，好 shock 我嘅，即係好震撼。不過我成日都記得嘅，因為表面上聽嚟好矛盾。我記得有一個，我唔記得咗係應該係個神父嚟，唔知神師啊，話我哋唔好信人，又唔好信自己，只有信天主。哇！又唔好信人，又唔好信自己，又話淨係信天主得唔得㗎？即係咩叫做只係信天主啊？我同天主都唔係咁熟悉，點只係信天主？然後佢就再講一次，佢話我哋唔好信人，唔好信自己，只係信天主。當我哋真係信賴天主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有足夠嘅能力同埋勇氣去信別人，去信自己。幾廿年啦，我仲記得呢句説話。有時自己都 check 翻，有時點解我對某啲人我硬係唔係咁即係咁放心嘅，咁孭佢嘅？點解有陣時我自己遇到一啲嘢，點解自己咁驚青嘅咧？話晒都做咗幾廿年教，有幾廿年神父，點解仲有啲嘢會咁深？有時唔係咁好似咁穩陣嘅咧？再 check 翻，其實都係因為我對天主仲係唔夠嗰種嘅好深層嘅信賴、信任。我基本上係好信任人嘅。因為我深信個個人本質都係善良，佢唔善良呢係一定有個原因，所以我首先信任咗人。咁有時我都蝕底嘅，因為會俾人呃。不過我都依然覺得你首先信啦。咁因為人哋覺得你信佢，佢就會開始佢都會有所改變。如果我永遠都係覺得人唔信我嘅話，咁我點解會信人？所以呢個都係由自己做起，但係由自己做起嘅根基係因為我信賴天主。然後耶穌式嘅平安呢，包括咩啊？能夠施予，能夠分享，而唔係獨佔嘅喜樂。一個人能夠可以分享，係一件好開心嘅事。當你攬晒所有嘅嘢喺你身上，無論財富或者責任都好，你攬晒喺你身上嘅時候，其實你好難喜樂，好難平安。所以能夠分享，能夠分施，唔好獨佔，呢種喜樂就係平安。然後最後，心中冇敵人，心中無敵，呢個就係耶穌嘅平安。有時個敵人係你自己樹立嘅，但係有時個敵人係人哋樹立嘅。不過無論係人哋當你係敵人，或者你當人哋係敵人，你個心都唔會好平安。所以我哋祈求，所以點解天主經最後要教我哋，耶穌教我哋，求你拯救我哋免於兇惡。呢個係咩兇惡啊？就係別人將你睇成係敵人嘅兇惡。當我哋心中無敵嘅時候，你自然有嗰份嘅平安，亦即係耶穌式嘅平安。所以各位兄弟姊妹、各位教友，今日耶穌好想透過佢復活之後嘅呢個第六主日，想再次提醒翻我哋幾樣佢心底裏邊好深處想講俾我哋聽嘅説話。第一就係愛天主，就係聽佢嘅話，而佢嘅話最係佢心底嘅話，就係我哋要彼此相愛。就好似所有做爸爸媽媽嘅都係最需要、最渴望嘅，就係見到自己啲仔仔女女彼此相愛係一樣。第二就係聖神係我哋靈魂嘅補習老師，佢開啟我哋嘅眼，開啟我哋嘅耳朵，開啟我哋嘅心，好去明白耶穌嘅説話。
而最後第三呢，就係讓我哋領受耶穌嗰份嘅平安，咁樣我哋嘅心就唔會煩亂，唔會膽怯。天主保佑大家。